话呢，留一张10块钱，约马币10块钱，后面呢就是大王画的这个图案了。那有很多的游客呢，很喜欢把这个10块钱跟真花一起拍照。来，带上这个花套。So here, 30 ringgit per person. Yeah. If you have 10 ringgit, keep 10 ringgit because 10 ringgit, there will be the rafflesia flower behind. So a lot of tourists love to bring 10 ringgit flower. 嚟水個馬幣10塊錢。睇咗花有冇人唔睇？30蚊睇咗花有冇人唔睇？我可以唔睇嘅。大白花。30蚊睇對花有冇人唔睇？或者係唔睇係嘛？大有冇人唔睇？大黃花。咁啊，唔係最睇花。咁爆到爆咗，我哋仲要開。啊，借，呢個叫咩餅啊？呢啲咯。哦。50蚊啊？嗰啲我唔知擺幾耐，呢啲起碼見佢即煮。係咯，呢啲係即煮嘅係咪？喂，嗱嗱聲啦，唔好。哦，曬太陽都得嘅。誒，冇喐。嚇？好。Freeze！ 好啦，快手啦！1啊，2啊。整翻個造型先得㗎。Hello， 哈哈哈，使唔使擺手勢啊？隨便你。就轉啦，2啊，塊面望多啲嗰邊。好。因為你我冇遮住嘛，1啊2啊。好，用你部機靚啲。好 ，thank you。幫我影啊。好。生喺邊度？哦，嗰邊就係啦，OK 啦。即刻睇，即刻檢查。你喺嗰度，我喺嗰度睇。好啦，靚啦 ，OK， 掂，走。食嘢屙尿，唔買嘢㗎啦，食嘢屙尿，你買個包。呢座係馬來西亞最高嘅山，4000幾米海拔，叫咩聲啊？牛奶魚，人哋咧係放嗰邊高高啦。这个积累。對，最覺得飛啊，幾食嚟而家？啊！鱔魚。